呢個就係整陶器、整瓷器，咁好清楚嘅。咁聖經講得好清楚，上帝就係咁樣去塑造我哋，上帝就係咁樣去塑造我哋，做合用嘅器皿，做適合嘅工具。咁個感受係神嘅手，我哋就係泥土啊，喺神嘅手裏邊係好多接觸嘅。神嘅手又係大師嘅手，大師嘅手，engineer 嘅手，工程師嘅手，手術師嘅手，醫生嘅手，係同我哋好多接觸嘅。我哋係泥土，我哋從某個意義呢，要好順服，要好相信，信靠我哋嘅神，係絕對相信佢嘅旨意成就，由天父嘅手去塑造我哋，同佢有好親密嘅關係，信靠佢，信服佢。從某個意義係一個過程，開始嘅時候睇唔到，最後係點嘅呢？咁每一個器皿都係唔同嘅，每一個器皿都係獨特嘅，每一個器皿都係充滿咗呢個師傅，呢個大師，呢一個嘅有愛心嘅師傅嘅手，充滿咗佢嘅氣味，充滿咗佢嘅愛心，充滿咗佢嘅智慧。我哋要呢，就係信佢，親近佢，信服佢，佢嘅心意，佢嘅旨意成就。最後係點呢？佢先知道。每一個器皿都係唔同嘅，都係唔同嘅。